邀請人玩。係嘛？試下開下遊戲先啦，鏟完就開遊戲入去先啦，仲教個遊戲規則，幾百條啊咁嘅樣。一嚟就醒雞。嗯，咁狠，啊，㗎。嚇親。誒，入翻啦，得啦，入咗。我未搞掂嗰啲遊戲規則啊，等下先。佢反悔啊，唔係嘛？8642啊。誒，C7CB 喎，差咁多。對哦。
太咁咗，誒，逐個對啦要。冇理由㗎。你搞掂啲先。啊，你有得保存㗎嘛？啲我咪導出咗個播放站。嗱，我係全英文咯，因為可能係，但係你邊啲中文就同我講啊，逐個對。有73個模組啊，睇錯咗，40幾好似係維多利亞。喂，直播卡咗嘅。係，因為斷電添。喂。咁真係。
喂，唔得啊，得開始啦。開始，開始排順序喎，排順序要對直播啊。咩先？你仲得生日先啊？嗯，仲想生日？重新都有，等你啊，竟然唔係自動登入。逐個逐個對啦。哦，播放就好似冇揀啫。啊，係啊，你條友早啲講啊！我要排對咗。下先啦，對下先，反正都未開始單就入去對下先。你中文嗰啲咧有冇中文啊？冇啊，最後啊，咁啱啦，係啦。我就覺得奇怪。另外變全英文嘅，等陣。
6291啊，咩話？點解我數字你係英文嘅？哇，啱啱唔係咩 C 乜鬼咩話？係啊，我兩次都係全數字啦。就唔都要行嗰個咩啟動器校驗碼覆蓋模組？啲順係喎，點解嘅？序順序冇到過，嗰個播放站唔係自己對順序咩？唔知喎。太痛苦啦吧！6291，太痛苦，又要對。佢設定話會覆蓋㗎，咩設定啊？會排序嘅設定。理論會嘅喎，對下啦。英文應該冇錯嘅，唔係喎，你個312都有中文嘅，啊，頭先冇喎，依家又有嘅。係咯，點解有嘅？咁咪要對啦。嗰個逐個對喎。你嗰個4係咩嚟㗎？自動建築，點解會識翻譯嘅？如果 conversion 係咪建築啊？冇問題啊，都係應該啱啊。唔係啊，多咗一啊？點一九，冇啊，1.19M 係嘅，唔係啊，我有你啊，我多咗自動建築師啊。唔係啊，我嗰個係英文嚟啫嘛。唔係啊，我都有啊，你有？我都係 auto conversion。唔係啊，第4個先係自動建築師啊。嗯，哦，嗰個係 auto 啊，你個斷咗直播咧，變咗咩？斷咗。第11個都啱啊，第7個都應該啱啊，第13個咧都啱啊，第14個啱啊，都啱啊。唔係喎，應該一樣嘅噃。誒，點解我自己變成中文嘅？你打下遊戲設置佢睇下。系統變成英文係喎，係嘛？中文就啱啊，中文啊，係咯，點解咧？等，我下翻嗰個強制校驗碼嗰先。
有冇開到 debug 模式啊？個遊戲設置嗰度，但我開咗。而家模式喺邊啊？冇啊，調試模式喎，冇啊。你有揾嗰個教練碼先。1.17嘛，係咪模組又更新咗啊？唔係嘛？係喎，你舊嗰啲有冇更新㗎？舊嗰啲未知喎，你實唔係啊？你應該係新下載㗎。成個唔係成個覆蓋咗咩嗰陣時？係咯，定係我要更新啊？你試下下多個新模組，啱啱發俾你嗰個，喺 Steam 發俾你嗰個。訂閱咗，跟住新增到播放集先。放到72嗰個，嗰個新下一個，變成而家74個模組，佢放喺第72，唔係呢個，播放集，添加係咪呢個㗎？呢個啊嘛，唔係呢個，呢個鏟咗佢。哎，唔會唔係呢個，你鏟咗佢呢個，唔係呢個咩？鏟咗佢，又添加更多模組入上角，呢個，然後拉到72，最底拉到72，佢就係72，71之後咪72咯。又試下呢個啦。佢又知你係幾多號碼，佢強制變成你嗰個。唔係啊，佢好似係忽略校驗啊，上次有用嘅，只不過見有人話唔得，我咪先關咗啫。再唔得我就要重新訂閱一次喎，可能係我嗰啲係舊，反正應該好快，佢冇咩幾擊嘅模組應該冇。應該得啩？唔錯啊！
今日買1235啊，有冇見到？公開喎，邊個？等下先，你開咗房啦？啱啱開緊。哦，咪卡住咗，死我！有冇啊？刷新有冇啊？冇，我俾個碼你。有喎。有啊，1235，1235，好似得喎。羅馬帝國。喂，啊，揀緊遊戲規則，你揀先。啊，玩羅馬其中一個。其中一個你咪會要咩咩？唔係要咩行政咩？佢其中一個都係行政嚟㗎。神羅都可以行政咩？神羅我教規則咪可以行政咯。你要啊？你要神羅定羅馬定咩？反正就玩行政。我要未玩過我做皇帝咯。啊，行政同皇帝冇直接關聯㗎，伯爵、男爵都可以皇帝，唔係都可以行政。冒險家，冒險家。冒險家，你中意咪開一個？咁你行政係咩繼承嘅？我都唔好記得喎，玩咗先講，好似係投票啊要。投票選出下任皇帝咯，由每個人按唔知點樣嘅分配嗰個投票權重。然後我記得嗰度好似係將軍制咯，其實就係，但係你嘅公爵頭銜會被皇帝攞走，當你死咗要繼承嘅時候，只可以保留伯爵領。但一般皇帝會重新分翻個公爵頭銜俾你嘅，只要你掌握咗最大部分嘅百里伯爵嘅話。
唔怪你翻嚟，又貝薩尼，貝薩尼啊！哇！我開個真實懷孕，你唔介意啊？咩叫真實懷孕？強制兩個角色要喺同一個地方先可以真實懷孕。以前原版係隨意分開兩地，一個打仗，一個去邊都得噶嘛。但我又加咗個模組啊，就係如果你打仗換指揮官，個指揮官要由真係用旅行系統去到嗰支軍隊先得噶。咁即係代表會真係分開。咁即係如果你真係打仗，可能會俾人戴綠帽。Very good。咁搞笑咯！我就開呢個真實懷孕啦。一係翻底要帶埋老婆打仗，一係就唔好打仗。唔係唔可以重婚啦，老婆。後期可以改文化同埋宗教啊嘛，改成男女平權咪得。咁你都要後期嘅喎，咁你前期咪亂七八糟。前期你唔好亂咁出征位咯，至少懷孕咗先走人啦。咁咪嗰時諗咁先可以，咁你先可以真實啲噶嘛。你一直長年一日到黑喺出邊出征，你都唔會打10幾年仗啊，應該。你都可以打下仗，翻去開個宴會先嘛，開完宴會再揾人打你睇。我開咗戰俘系統啊，即係你嗰啲俘虜都係隨軍行動，要翻到友方領土先會入到監獄嗰度啊。然後如果嗰個軍隊冇指揮官嘅話，係唔可以俘虜敵人嘅，所以一定要派指揮官。然後我又加咗個模組啊，個軍隊指揮官會叛變嘅，如果你同佢關係太差。咁搞笑。所以你派指揮官之前要考慮清楚佢對你嘅好感啊，唔好淨係見到佢優勢個軍事高就派佢過去，好好玩咧。佢叛變會點樣叛啊？佢會你派咗支軍隊俾佢啊嘛，咁咪指揮緊嘅。跟住佢真係唔知點樣拆個事件之後點樣之後，如果判定失敗，佢就會帶走你嗰支軍隊大部分嘅軍隊咯，即係4000人可能帶3900咁樣，跟住就會瞬移到另一個地點度同你開戰咯。咁開戰輸咗啊？輸咗我都唔知點，我唔係好記得啦，睇太多模組。等你解段先，我去個廁所。你係布列塔尼嘅工匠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！我去西班牙好啦。
好耐冇玩過西班牙啦，我新手時期先玩過西班牙，我記得 CK2嘅檔已經係。唔係喎，唔係玩行政制咩？搞乜鬼？咩搞乜鬼？你條友單啲唔記得咗，玩行政制喎，我唔記得咗件事添。行政制跟住咧，但係我行政制唔可以改下遊戲飛機咩？即係你直接炮中個咩咩？羅馬好似唔得喎，佢行政制係要唔知點改喎，有私人莊園喎呢個。我睇下點改先。唔得喎，行政制唔可以行咁遠喎。行政制最多去玩阿拉伯啫喎，一係就嗰啲咩馬格布里啲奇怪地方。你西班牙唔可以行得啦政制咩？我唔知點樣改，你識改咩？你遊戲規則唔可以改咩？你話我睇係只有某啲地區可以改啫喎，唔係全部都可以改。睇清楚啲先。
改完之後記得複製盾牌喎，複製咗去羅馬咯，記得複製貼上到時候。點解要複製到羅馬？你個布列塔尼都唔係行政制，我唔係好識改喎，我俾我揾下先。咁咪要假啦，羅馬接做羅馬皇帝。啊，梗係唔係啦，你想做可以㗎，我同你講好亂㗎喎。咁你個行政制係點樣行咧？行政制咪下邊啲封神唔係行政制咩？咁咪做封神，咪要行去羅馬。係啊，梗係啦，冇玩過梗係玩行政制啦。任揀一個，冇世俗頭銜乜鬼？哦，要有莊園嗰啲。係咪要改個徽章咩？咪入咗都可以改啦。創建統治者可以改，但係入咗去會所有嘢重新改一次。入咗去都可以改嘅，但係唔知佢有冇複製到喎。入咗去，一係入去再改啦，好難。唔使理住，直接退出啦。呢個係招募囚犯嘅，唔使理。囚犯都可以招募。哇！個軍區係要選舉嘅喎。選舉係啊，點解選舉咧？但係唔知候選人資格係點樣計喎？打晚你就知啦。佢要花費影響力喎，嚟推選自己嘅候選人。先會玩一個。嗯？第一個檔點玩？咪亂咁玩咯，唔使驚嘅。冇事咪出走係啦，做冒險者咪搞掂咯。冇事就翻返去做冒險者，冒險者識玩啦嘛。
哇！仲有希臘課可以揀。我同你講啊，又增加咗文化兵種。咁快就可以揀啦咩？可以啊，要錢啫嘛。個兵種唔係傳承嗰啲兵種，係普通嗰啲兵士。應該革新夠啦，呢個時代就有一定嘅普通數量兵士。然後你應該知我玩法，我就係唔玩徵召兵喎，我全部玩嗰啲精鋭兵種喎，即係全部係兵士喎。所以係我將個維護費同埋招募費用降半喎，所以前期係靠兵士，唔係靠徵召兵喎。睇冇啲物美價廉嘅徵召兵先。哇！律弗佢嗰個建設好似打咗神奇模組嗰啲，有啲恐怖啊！啲格數咁 Q 多嘅，咩格數？個建設格數啊！你唔係應該都有咩？係啊，40幾個格好似，30幾40幾個格，哇！起到頭眼花。冇錯，打咗個自動建設模組，唔知有冇用咧？佢隊員唔知係原版定點啊？呢個佢呢個係更新啊定係模組？我已經唔知道。啊，太多模組都唔知邊個打邊個。中國建築只可以係一個咩？嗯？中國唔係一直都一個啫咩？特殊建築我同你講，只有一個地前中心。我都唔知啊。公國建築只有一個啫嘛，我記得。
啊，點解會依家開始自動建設嘅？嚇、我冇睇到右邊，我知啊，但問題點解你有嘅？唔知喎。你有開建設咩？我撳到呢度啊，你有開咩？撳到呢度。哦，地產分類咋？咁咪同你講有啲咩咯？我都唔知，我嗰個好似係模組嚟，我唔知咩。呢都確認。應該右上角嗰個統計半徑變成透明嘅咁 Q 難睇嘅，邊個設計？係咪有得改嘅？做個莊園喎，行政制仲可以開個莊園，好似莊園先會跟你嗰個家族喎，然後嗰個領地唔一定跟你喎，好似係，我唔肯定。喺邊度起莊園？有冇見到地圖啊？有冇見到個地圖啊？拉遠啲先。我莊園喺首都君士坦丁，但我嘅領地喺愛琴海北面。有冇見到？係咩？你睇下你個地圖拉遠啲先，你拉遠咗，跟住嚟，你都係首都，你個莊園有冇見到？首都有一個即係我哋嘅莊園都係首都，跟住我哋嘅治理嘅領地喺應該叫軍區啊，就喺其他地方，所以應該前期應該先投資莊園吧，因為感覺領地隨時俾人收走嘅，投資啲賺錢嘅嘢先。
你要咁多錢咩？200幾蚊啫嘛。咁樣建設領地好似唔係好事喎，咁講，佢會收走嗎？嗰塊領地玩下佢知。任命繼承制喎。哦，係啊，即係都係投票咯。領地內嘅所有成年人都可以通過影響力嚟競爭總督。哦，點樣？咪即係每一個廷臣都可以競爭咯。啊！而家起建築仲要材料喎，睇講，我加咗個模組。嗰個模組應該就係嗰個俾咗30幾格建築領地嗰個。我唔知點樣攞啊，嗰啲材料，到時候就知啦。然後你有冇睇到啊？嗰個畫面正下方咪有5個格仔，6個格仔。係啦，我都唔知咩嚟嘅，我唔知係模組定係原版有嘅，反正就多咗出嚟。我唔知點樣玩下知啊，呢個唔知。正下方有啲難搞啊，有啲難撳喎。正下方。哦，你咪平時點你個人物角色嗰度？人物角色嗰度有啊。個特質嗰度一排啊。特質係啊。點樣增加自己影響力？冇問題。我都唔知，但係睇落去總督同埋宅邸可以加，同埋用嗰個謀略咯，對自己右鍵謀略好似可以增加影響力。自己就冇啦。右鍵自己咯。
哇！要成年人先可以選嗰個候選人㗎，好危險。萬一生唔切，咪冇咗塊地，冇咗成個軍區喎。多生要多生，多生兒啊，多生兒，應該唔會分裂土地吧？唔係好清楚。咁咪變咗就所以話要多投資莊園就係咁咯，塊地隨時唔係你嘅。咁啊隨緣啦，控制唔到咁多嘢。係啊，先開始可以睇咗下，應該冇乜嘢。先開個1倍速就得。哇！中年喪妻喎你。咪唔係可以邀請咩名媛咯？提議嗰度啊。咁嗰啲搜尋咧，你有冇加搜尋咗啊？暗絲啊，同絲暗絲唔係絲喎，唔係絲喎，咩？係明中間下邊嗰個，去中間下邊個嗰個就揾得多。搜尋啊，邊度？啱啊，係嗰個同暗絲係咪一樣？我發現係咯，我都揀定先。要撳2下先得，先可以取消嗰個選擇。
冇乜角色喎，一開始你要揾妻子啊？妻子唔係可以用決議咩？頭一年可以自定義角色喎。自定義啊，嚟自定義家族回憶家人，回憶家人喺決議十幾嗰度啊，唔係行政決議，有決議兩隻字嗰度嘅最後一行，回憶家人，啱啦啱啦。冇用喎，邊度有用啊？未準備好先啦，好多選擇嘅。唔係喎，點解你冇揀嘅？我又試下先。奇怪，個回憶家人唔係可以，佢話可以自定義設置父母嘅喎，係咪要求其撳咗個先啊？你有父母就唔可以自定義啦，係咪？領主封個頭銜唔得咩？我入下先，得啦，按咗領主封頭銜。咁即係冇得揀你咗。唔知我揀咗父母之後，好似冇得揀配偶嘅。又可以喎。要唔要強強聯合啊？點樣強聯合啊？得兩個仔喎。唔係啊，創新角色啊！新角色唔係可以揀樂譜係邊個啊？等你嗰啲家做得唔得？
啊，你揀咯。你係邊個？普廖斯特有個太陽，我係着住盔甲嘅，叫咩？佢嗰個軍區叫斯特律蒙啊。冇啊，斯特律蒙喎。冇啊，就冇啦，冇緣分。你求其揀一個你中意啊。唔知點叫邊個？睇咗佢冇繼續嘅，你繼續。繼續下一步啊！佢冇顯示啊，係咪要時間過㗎？繼續啊！暫停啊！空格冇得暫停，我撳又冇得暫停咩？你唔係有咩？我有呢個模組㗎。啊？唔係嘛？係咪要更新下？好似係因為有模組改咗 UI，所以用唔到嗰個空白鍵暫停。至於邊個模組，我估應該就係嗰一堆特質，唔知咩嚟。直接消失無蹤喎！如果你揀唔係呢個人嘅話，正常啦。佢呢個退場機制只有消失啫嘛。佢奇怪地從歷史中消失咗。咁醜嘅，
Đây cầm đỡ tật tất nhất.係咪歐啊？歐咗冇嘢。我都唔知我未用過。打緊咁耐咩？冇得揀特質嘅，我就不如直接用直接取個係邀請個名媛算啦你。誒哇！what the fuck？21能力乜鬼啊？24啊唔係喎，我嗰個都20咁高咁啊！而家啲人物屬性係喎，你行政制先咁 Q 高嘅。哇！數值崩壞，數值崩壞，P 寫慣例。
將軍的職責。又見埋去清洗佢，右下角有個清除所通知，左邊嗰度先開佢1倍速啊！撳唔到嘅新特質。
乜鬼咁快大陸冇？啊，不匹配喎。我就噏又係呢個問題。先唔好理，繼續遊戲。誒唔好理佢，我頂你唔好咁差啊！差咗差就退出咯。係咁先啦，我覺得今日咁神奇，一倍出係咪因為我暗咗下遊戲規則，但我未改啊，睇下。都唔會默認跟住丈夫嘅咩？你去做咩先？我旅遊啊，你旅遊你要帶上佢先得㗎，你唔帶佢，你都唔會選佢先得㗎。都唔會自動跟上咯。應該唔會，原版冇預咗呢個問題。不過去咗旅遊之後，回翻嚟，但係佢已經有咗面啦。誒，佢唔係即時㗎，好似懷孕幾個月先會顯示懷孕㗎，係嘛？即係點啊？即係有可能都係你。即係結婚嗰一刻就已經算你一次啦。我唔知啊，但到時候你自己驗下，咁緊張，你乜嘢啊？你要自己懷疑下，佢會出事件㗎嘛？你調查佢，你可以懷疑佢㗎嘛？如果出事件，係咁啫。有錯，保存喎。保存啦。